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咕嚕肉。呢個咕嚕肉咧，我呢個版本 easy 嘅。秘訣係乜嘢咧？秘訣就係你揀邊一 part 嘅豬咧去做呢個咕嚕肉啦。啊，你揀咗呢一 part 去做咕嚕肉嘅話咧，必定好食。我話嘅，開始啦！喺未開始煮之前咧，我都要講下點解我要做呢個咕嚕肉咧。全因咧太嫂咧就今日鬧我，佢鬧我乜嘢咧？你啊搞乜嘢啊？雪櫃剩翻咁多咁樣嘅蔬菜啊，點解唔快啲攞去煮咗佢啊？吓？有啲咩剩咗喺度啊？你日日買餸唔知嘅咩？吓？而家又有青椒又有紅椒，點解你唔煮啊？哦，咁我煮啦，快啲啊！於是乎咧，我就做咕嚕肉啦。咁我梗係做一啲我自己想食嘅嘢啦，係咪先？當然青紅椒咧有好多嘢可以炒嘅，咁啊，但係我覺得我好想食個咕嚕肉啦，就係咁咯。OK， 嚟啦。咁啊，今日剩低啲乜嘢咧？就係呢啲咁樣嘅紅椒、青椒啦。咁你睇個樣咧，你知咧，炒晒皮咧，我都真係整咗好耐嘅。係我錯。咁嗱，你見到我咧點解浸喺水度咧？其實咧，浸喺水咧係可以令到啲蔬菜翻生嘅。不過咧唔係長期浸。係臨煮之前大概20分鐘度啦，你浸一浸水咧，佢係會生慢翻少少嘅嚇。咁啊，呢個方法你可以試下。咁而家咧我就想浸一浸佢先。咁啊，我哋切咗啲椒先啦。嗱，我咧就真係放咗喺雪櫃一排啊。嗱，你睇到啊呢啲，哇！真係我唔知道咧入邊咧仲得唔得嘅。咁我就試下啦。呢啲咧仲要係日本椒嚟㗎，呢啲係啊還可以。呢啲唔要啦，呢啲。哇！你我咧，因為呢個唔係主菜，所以我都可以用，同埋喺屋企自己食咧就好啦。見人咧就唔好啦嚇。OK， 哇！呢啲，唉，都係我食噶啦呢啲，我都還可以。好，咁咧我中意切三角形嘅，啊，好啦，咁我咧就由佢咧浸住水先，等佢輕輕翻生下豬肉。嘣！估唔估到呢一個係咩豬肉啊？嗱，呢個咧就係五花腩啦。哇！呢度好多肥膏，一陣要整走咗佢先。冇錯，做咕嚕肉咧，用五花腩去做咧就係最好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係有少少肥膏喺度啦。咁跟住咧又有肉嘅。咁你將佢整埋一齊去炸咧，咁嗰啲肥膏其實係會俾啲油咧炸走咗好多。咁我所以咧剩翻咧少少啲爽脆啲嘅肉地喺度嘅。咁所以五花腩咧用嚟去做咕嚕肉咧，我覺得係 perfect 嘅。你可以試下，真係好裁一裁佢先。我覺得好似太多肥豬肉呢一 part， 所以我要 chop 一 chop 佢。嗱，其實咧呢一嚿五花腩咧，我喺街市買嘅。咁咧佢又幫我起一皮啦。咁同埋咧，我買翻嚟之後咧，我就放咗喺冰格度雪咗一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就係易切好多㗎嚇。因為如果你就咁買翻嚟咧，腍字字咁啊，好難切嘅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切開一條條先。哇，好靚！好啦，然後我哋就咁樣打橫切咯。咁大概咧1寸乘1寸到啦，差唔多啦。好，哇，都好多啦呢度真係。好，跟住揾個兜裝晒佢先。然後咧我哋要調味啦。好，咁啊呢啲五花腩咧，我哋點樣調味咧？好簡單，鹽先啦，跟住少少糖，撈撈佢先。紹興酒、雞蛋、木薯粉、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雪櫃，起碼醃半個鐘啊！醃到1個鐘咧就最好嘅。醃緊肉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做嗰個甜酸汁啦。做定有乜好處咧？其實你做咗之後攤凍咗咧，放翻落個玻璃罌度，你可以放喺雪櫃嘅，唔係淨係可以做咕嚕肉。我覺得咧可以用嚟做中式牛柳都得㗎。所以呢個甜酸汁咧，我覺得你可以做定多啲放喺雪櫃。不過儲存一定要用玻璃樽，用膠嘅咧唔係太好，因為咧嗰啲酸性咧係會蠶食嗰啲膠嘅。咁所以咧大家要留意啦。好，做汁咯噃。我哋可以開定個火先，開一個細火，然後咧有2款糖嘅，一個就係冰糖同埋片糖，跟住咧我哋可以開翻一個中火啦，然後咧我哋會加少少水嘅，
咁點解要加少水咧？其實呢個水咧就係幫嗰個糖咧去溶嘅嚇。其實糖咧溶咗之後咧，個分子係會分散啦。如果分散其中一粒咧，其實係水嘅分子嚟嘅。咁於是乎咧，糖其實溶咗之後係會釋放水嘅。大家可以留意下呢樣嘢。咁所以我哋滴咁多水咧，去溶一溶嗰啲糖就夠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見到咧嗰啲片糖已經溶晒啦。咁啊，而嗰啲冰糖咧都溶緊啦。咁而家呢個時候我哋做啲乜嘢咧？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放啲醋落去啦。不過你放之前小心啲，因為咧而家啲糖好熱嘅。於是乎咧，我哋要閂翻一個細火先，跟住咧我哋慢慢倒落去。嗱，情況咧就會出現就係點咧？嗰啲糖係會硬起上嚟㗎。倒咗落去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開翻呢一個大少少嘅火啦。然後椰汁、茄汁同埋 OK 汁㗎嚇。咁成日都有人問咧，喂，你嗰啲咩 OK 汁係咩嚟㗎？唉，一次過答晒你哋啦。OK 汁咧，其實就係呢支嘢，呢支嘢 ，OK 即係寫住 OK 嘅係。咁呢一個 OK 汁咧，佢英文咧叫 fruity sauce。咁嗱，入邊有啲乜嘢咧？我照讀俾你聽啊！有呢一個 tomato puree， 即係咧番茄蓉啊嚇。然後咧有呢個椰棗 puree、date puree、醋啦、水啦、糖啦、蘋果蓉、粟粉啊、鹽啊、好多唔同嘅香料啊，又有提子醬、橙、檸檬，好多呢啲唔同嘅嘢，所以咧佢哋真係叫做 fruity sauce。咁喺香港嘅甜酸汁咧，好多師傅咧都會用呢一個 OK sauce 嘅，因為咧實在太方便啦！呢個 OK sauce 好好用。咁咧，如果你都想試下嘅咧，不妨去買一支。咁你又可能會問：喂，喺邊度買到啊？嗱，呢一個咧超級市場啊，好難買到嘅噃，要去翻啲咧雜貨鋪。通常咧街市附近嗰啲雜貨鋪咧都有得賣嘅，你可以去望一望、聞一聞，好冇？好啦，最後放鹽啊！呢啲咁樣嘅甜嘢咧嚇，如果你唔落翻啲鹽咧，係調唔翻個味出嚟㗎嚇。咁記住，有啲人可能覺得好奇怪，甜嘢都要落鹽，係啊。如果唔係咧，係調唔翻個味出嚟嘅，係好辛苦嘅，你會食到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你啊細火咧一路去煮呢一個汁咯噃。咁啊煮到佢咧有糖漿 feel 咧，咁就 ready 㗎啦。跟住倒去埋一二角，咁啊攤凍佢，要用嗰陣時咧就攞嚟用啦。好啦，咁你用細火咧煮到佢，嗱俾大家望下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其實咧佢又唔係話真係好結嘅 ，OK？ 你煮到佢咧有一樣嘢你可以留意嘅咧，就係當你去攪嗰陣時咧，佢好容易出到泡泡啊。咁咧即係話咧啲糖咧開始結啦，咁你咧就可以留意啦呢樣嘢。好，夠噶啦。咁樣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豬肉咧醃好啦，預備兩個兜，一個咧就係裝咗木薯粉嘅，一個咧就係用嚟裝咗染咗木薯粉嘅豬腩肉嘅。嗱，我哋要點做咧？揾一嚿示範下先。嗱，你見到啲豬腩肉咧醃完之後咧分散晒，正常嘅，唔使擔心。嗱，你要做嘅嘢咧就係要將佢捏埋一嚿，然後咧就放喺呢個木薯粉度染一染先。佢自然咧就會變成一個波咁樣噶啦。咁但係當然咧，你要自己握一握佢。如果黐手嘅話咧，再握一握。然後一定要將多餘嘅木薯粉咧燉走佢，然後放喺度。咁佢係一粒喺度噶啦，明唔明白？咁我哋繼續噶咯喎。得啦，咁啊搞掂咗啦。嗱，咁你會留意到咧，有一啲就係細啲嘅，有啲咧係大粒啲嘅咁樣。咁我就將佢咧分開咗，因為咧炸嘅時間咧有啲唔同嘅。呢一個咧，都係因為我啲刀工麻麻地，有待改進，有待改進。出邊咧就唔會咁樣噶啦嚇，屋企食算啦嚇。OK，咁如果你想自己挑戰下自己都得，或者你根本已經咁好嘅話咧，咁就掂晒啦，切得嚟啦噃。嗱，呢度啲油咧，我哋已經熱咗一陣㗎，我哋試下先。咁大概咧，其實嗰啲油我哋停留喺160度度啦，我哋唔需要太勁住㗎嚇。好嗱。我哋不如咧，首先嚟炸咗嗰啲細粒嗰啲先啦，因為快啲啊。同埋咧，你可以一次過炸多少少。好啦，咁啊放咗落個油度之後咧，我哋就千祈唔好即刻喐佢喎，一喐佢咧，嗰啲粉咧就會散㗎啦。咁啊散咗之後咧，
係太好咯噃。啊，仲有一樣我要提一提大家嘅，咁啊點解我會特登放喺個盤度？咁啊通常咧你飲完粉之後咪即刻放落去炸咯咁樣，有兩個原因啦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我想嗰啲粉咧索一索落嗰個肉，等佢定一定型。OK， 咁啊放落去咧就唔會散晒啦。第二，你就咁放落去咧，你有機會咧令到嗰個油咧係好濁啊，好多粉喺度啊嚇。咁所以咧你咁樣做咧係嘥時間少少，但係出嚟嘅效果咧係好好多嘅。好啦，望下咯喎，哇，好好啦已經。咁咧呢個咕嚕肉咧，我哋係要炸2次嘅。咁啊第一次咧，我哋炸到佢金黃色，咁就 OK 噶啦。啊，再提一提你啦，千祈唔好咁貪心咧，一次過放太多肉落去啊嚇！一來咧，你嗰個油會即刻降溫，有排咧都煮唔熟嗰啲豬肉啦。第二咧就係、當你咁樣放落去之後，啲油降溫咗之後咧，咁嗰啲肉就索油啦，唔係逼油出嚟。OK， 溫度好緊要嘅呢一個，所以忍手耐少少都唔緊要。好啦，差唔多咯噃，已經咧有啲金黃色啦嚇，咁然後咧我哋就撈佢上嚟，放喺個有層格嘅兜度啦，由佢喺度 hea 一陣，跟住我哋咧等一等，唔好即刻又放第二啲落去喎，因為咧嗰個油溫咧未升翻去我哋想要嗰個溫度，等一等先，再升，跟住咧先至放落去，明白冇？咁我哋繼續啦。好啦，炸咗一次之後咧，我哋而家要炸第二次咯噃。而家咧個油咧非常之滾啊，我哋咧就可以將啲咕嚕肉咧放落去啦。呢啲都放埋啦。啊，而家你就要喐下佢啦，一路咧等啲油咧碌過嗰啲咁樣嘅波波，咁啊就好啲啦。嗱，雖然你係大火啦嚇，咁啊，但係你一次過咧放晒落去咧，其實個油溫都會降低咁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喺第二次炸之前呢個油溫係高啲 ，OK？ 咁咧可能咧去到190零咁樣啦嚇，咁同埋咧放咗落去之後咧，你見我咧都炸咗一陣啦，其實咧大概你可能要炸佢1分鐘到啊，因為咧始終啊屋企嘅爐頭咧就冇出邊廚房嗰啲哇炮爐咁強。咁所以咧，就算你個油溫係高咗啦，你落咗去個油溫都會低嘅。咁於是乎咧，你都要將呢個肉咧炸多陣嘅。好啦，我大概炸咗分半鐘到啦 ，OK 啦。哇，靚！啊，我中意呢啲顏色啊。記住，俾啲咕嚕肉咧放喺 1-2 corner 嗰度唞一唞涼，因為咧佢唞一唞咧先至會脆身嘅。OK， 跟住咧我哋可以埋鑊炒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可以炒咯噃，咁啊當然咧燒熱咗個鑊先啦，咁我已經熱咗少少噶啦，咁啊其實咧我哋而家可以咧落啲油啦。第一樣要做嘅咧就係爆香啲椒先，浸咗水之後咧，哇生猛翻晒嘅真係。本來放咗喺雪櫃咧腍滋滋噶嘛，浸咗水一陣咧硬翻。好啦，跟住咧爆香咗陣之後咧，我就會落翻少少呢一個甜酸醬啦。因為咧佢放咗喺度一陣咧，都已經凍㗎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又唔好落晒喎。點解唔好落晒咧？因為咧我哋唔知道咧究竟嗰個肉係需要幾多汁去覆蓋佢嘅嚇。太多咧咁啊唔好啦，寧願少啲，之後再加，啱唔啱？好，煮翻熱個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我哋嘅咕嚕肉咯。未係咕嚕肉嘅豬肉啦。哇，好靚！嗱，呢個時候咧就要大火啲啦嚇。好啦。冚一冚先，跟住咧，我哋再落翻啲，寧願慢慢調校嗰個份量 ，OK？ 我唔要，哇，全部都係汁啊！我要啱啱咧黐喺上面，記住呢樣嘢啊！最緊要乾身，千祈唔好有啲汁喺個碟度。如果你做得到嘅話，咁啊最好啦。我貪心，加多啲咁多，好夠啦。最後菠蘿識水嚟嘅啫，我覺得。同埋硬係咧，有啲人覺得吓，咕嚕肉冇菠蘿唔得㗎喎，咁樣邊個話嘅啫？唉，算啦，我啊麻麻地嘅就落菠蘿，講真，迎合大眾口味，熄火上碟食得。食嘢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好好食，外面仲係脆嘅，唔係大脆，咁啊始終你都淋咗啲汁，
但係仍然食到少少脆嘅。出邊咧有一啲咧係脆到直情乾嘅，哇！我好怕食到嗰啲啊。所以咧，點解我用五花腩煮係最好咧？因為佢仲有啲油分喺呢一度，咁啊食落去咧，哇！好即係鬆化其實嗰個豬肉，然後咧咬落去，哇！好正哦，一嚿嚿嗰個波咁樣咕嚕肉，我就最中意噶啦。乾柴嗰啲咧好怕 ，OK？ 唔係咁難做嘅啫。不妨試一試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緊要梗係 like 埋啦！多謝大家，繼續食嘢，哇！